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ala，今次第二次嚟到濟州島，而今次主要帶大家去西面同南邊玩。而濟州島其實好推介自駕遊，因為交通都唔係好方便。咁我哋落機第一件事去租車先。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到過嚟，見到呢個指示牌呢，入嚟呢度首先會見到 CU 同埋有間 Paris Baguette 嗰間麵包店。咁呢度其實呢，就會有個 board 去睇晒一啲租車公司喺邊度位置啦、上車同埋時間。咁又出嚟，咁佢仲有再分唔同嘅 area 啦。咁睇翻你相對嘅租車公司就喺邊度上車。我覺得暖好多啊！飲咗呢個熱嘅咖啡，我哋完全大失晒預算啊！都唔算嘅，咁佢可能唔係，不過可能一朝早凍啲咯，因為平時我哋上次嚟都好似溫差都大。上次我都係着，係嘛？我都係一條條我都係着褲。嗰個餡，上次係咪食嗰個 brick wing？ 你話好食啊？要唔要啊？太大嚿啦，夾唔到。呢個湯係必嗌啊！除咗 bagel 出名之外，呢個 mushroom truffle soup 都係超級好飲，係超級濃郁啦，同埋就咁聞呢都係超香 truffle 味啦已經。去開動啦！係都好多芝士餡咯，好食啊呢個都。嗰啲果凍海啊，淺藍色，好淺色㗎嗰度，啲人叫果凍海。濟州島每個人必帶嘅桔仔帽，試下呢個先，呢個都好靚。呢個都幾好喎，呢個係咪好過桔仔帽啊？佢仲有好多款㗎，佢除咗呢個帽，佢除咗頭先呢頂，之後仲有冷帽嘅桔帽。
好唔好睇啊？好似都幾襯我。而家好興呢啲款，試下先。밖에 하나씩 들어있고 교환한 걸 안내 영수증 하단에 나와 있어요. 네. 成功入手，耶！晚餐當然要食濟州島最出名嘅黑毛豬啦。今日我哋嚟到一間叫做熟成道嘅餐廳，都好受當地人嘅歡迎。而佢哋嘅黑毛豬會經過熟成處理，同埋更加香嫩。如果大家想食呢間餐廳，記住提早喺 catch table 攞定位啦，因為都好多人排隊。係熟成嘅黑毛豬，仲係一樣咁好食啊！